梵蒂岡直擊見記者，教宗坐巴士照曝光，排晒長龍，為嘅就係見新教宗方濟一面。全球過千名記者尋日一大清早就聚集喺梵蒂岡保祿六世禮堂出面，等候安檢，出席方濟首次公開接見傳媒嘅活動。方濟進場嘅一刻，全場記者起身鼓掌。部分人情緒激動，暫時放低工作，攞相機影低歷史性嘅一刻。方濟拎住幾頁講稿，從容向傳媒發言。佢話要建立一個侍奉貧苦人民嘅清貧教會，又強調教會應該摒棄富有同埋榮耀，好似佢嘅稱號方濟咁，回歸簡樸，照顧窮人，將新精神帶到世界盡頭。佢又罕有同記者分享選教宗嘅過程，提到一位樞機好朋友喺關鍵時刻叮囑佢唔好忘記窮人，令佢銘記於心。而佢揀方濟呢個名號，亦都係源自呢句說話。發言之後，佢再逐一接見大約30位駐梵蒂岡嘅傳媒代表，包括排喺最後嘅佢。喺意大利國家電台做記者嘅佢患有視障，於是帶埋導盲犬一齊上台，仲希望教宗幫佢家人祈禱添。方濟當選之後，平易近人嘅作風確實令到唔少人都留下深刻印象。當選嗰晚，佢同其他樞機一齊搭巴士嘅相亦都喺尋日曝光。之後仲不忘返旅館埋單攞行李，令到職員既錯愕又感動。美國華爾街日報仲報道話，米樞機閉門會議1星期前，貝爾瓜利奧即係方濟嘅原名所講嘅一篇4分鐘演說，一言驚醒其他樞機，未來應該以向世界傳道為己任，成為佢勝出嘅關鍵啦。而教宗之後嘅行程亦都排得密麻麻，除咗星期二舉行就職禮，仲會去探榮休嘅教宗本篤16世添。